咁我哋咧安排已經嚟到喺赤柱嗰度參加呢個龍舟嘅比賽啊！今日咧我哋咧就好榮幸咁樣邀請咗我哋嘅隊長阿 Chris 咧，咁樣就分享下究竟咧今次端午節嘅龍舟比賽有啲咩感想，有咩睇法，有咩見解喎？我哋就係要贏，同埋要明師教育加碼。冇錯，加碼好重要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yan。今次咧我都特別啦，今次係第一次係單箭頭啦，我哋。咁其實單箭頭就比同時一齊爬有啲難嘅，因為你單箭頭咧唔可以同人哋一齊拍住啦。咁好多嘢你要靠自己個穩定性啦，同埋一個平時經驗啦去做咯。個氣氛好好喎，好勵志啊！繼續。我哋龍舟隊咧，畢竟都練咗幾年啦，話就話志在參與，但係當然我哋非常之有信心，今次咧一定會捧隻杯翻嚟，到時咧星期四早會就拎俾大家睇。我哋一班嘅隊友咧一齊嚟去比賽啦，咁我哋一陣咧一定會攞冠軍㗎。最重點係咩咧？我哋今日有 Now TV 同我哋做訪問啦，好驚喜啊！差唔多1小時咧就進入決賽咯，有啲咩想同我哋隊友講咧？努力啲咯，加油咯！俾多啲力啦，目標我哋攞第一啦！我哋而家去攞冠軍！